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夠鐘聽書，一個用廣東話同你輕鬆講書、學智慧嘅頻道。今集我哋要介紹嘅係一本網絡時代嘅智慧寶典《納瓦爾寶典》。呢本書唔係由納瓦爾自己寫，而係由佢嘅朋友 Eric Jorgensen 幫佢整理同埋編輯，將納瓦爾多年間喺 Twitter、Podcast 同埋訪問入面講過嘅金句、觀點同埋思維方式集結成書嘅。納瓦爾係一位美國創業家、天使投資人，同時都係思想家。佢投資過 Twitter、Uber、Notion 等科技巨頭，但佢最出名嘅唔係佢幾有錢，而係佢教人點樣賺錢嘅同時而唔迷失自己。佢唔係教你點樣炒股發達，而係講點樣用思考模式去創造長期嘅財富、快樂同埋自由。佢曾經話：我唔想教你賺100萬，而係想教你成為一個值得賺100萬嘅人。納瓦爾寶典分成2大部分，第一部分如何創造財富 （How to get rich without getting lucky）， 第二部分如何獲得內心嘅快樂同埋自由 （How to be happy）。今日我會揀幾個重點同大家分享，唔只係講書，而係同你一齊思考點樣令到人生更加自由，過得更加清醒。納瓦爾話：傳統賺錢係要靠時間嚟換錢，例如打工，工時係幾多，收入係幾多。但係真正能夠擴張你收入潛力嘅係槓桿，包括勞力槓桿，請人做嘢；資本槓桿，用錢幫你揾錢；產品槓桿，寫一個 app 或者出一本書，唔使再重做就可以不斷有收入；媒體槓桿，例如 YouTube、Podcast 等等。內容一出就可以無限次俾人收聽。現代最強嘅槓桿就係程式碼同埋媒體，因為佢哋可以用最少成本影響最多人，而且唔需要你請人或者自己每次都要重做。納瓦爾唔建議我哋一味行啲好穩陣嘅路，佢話你要揾一啲你自己有熱情，而其他人冇你咁叻嘅領域去深耕。佢話學識一啲唔可以被教嘅嘢，例如創意、直覺、說服力、判斷力，呢啲先係 AI 同機械人取代唔到嘅價值。納瓦爾成日提倡冥想，佢話快樂唔係你獲得咗啲乜嘢，而係你學識點樣唔再執着。佢每日都會靜坐，聆聽自己內心嘅聲音，清理思緒。因為現代人最大嘅煩惱其實就係腦入邊太多聲音啦。佢講過一句好有力量嘅說話。每一個慾望其實都係你同自己簽咗一份唔開心嘅合約，直到你滿足到佢為止。咁我哋可唔可以學識唔好一味再追求，而係好好咁享受當下呢？納瓦爾唔相信單一人生道路，佢話人一生中會有好多個版本嘅自己，每次進化都要學識放手前一個嘅自己。佢建議我哋唔好俾身份、職業、社會標籤限制咗你。真正嘅自由係你可以不停咁樣重新選擇自己。納瓦爾寶典唔係一本睇完就算嘅書，而係一本你可以反覆睇，每次都有新收穫嘅書。佢唔係教你點樣贏其他人，而係教你點樣成為一個內外都自由嘅人，一個可以創造價值、活得清醒、有選擇權嘅人。